今日選讀嘅經文係喺以弗所書嘅2章13至18節，同埋哥林多後書嘅5章17至到20節。大家請聽上主嘅話語。以弗所書：從前你們是遠離神的人，如今卻在基督耶穌裏，靠着他的血已經得以親近了。因為他自己是我們的和平，使雙方合而為一，拆毀了中間隔住的牆，而且以自己的身體終止了冤仇，廢掉那記在律法上的規條，為要使兩方藉着自己造成一個新人，築成了和平。記在十字架上消滅了冤仇，就藉這十字架使雙方歸為一體，與神和好，並且來傳和平的福音給你們遠處的人，也傳和平給那些近處的人。因為我們雙方藉着他，在同一位聖靈裏得以進到父面前。哥林多後書：所以若有人在基督裏，他就是新造的人，舊事已過，都變成新的了。一切都是出於神，他藉着基督使我們與他和好，又將勸人與他和好的使命賜給我們。這就是神在基督裏使世人與自己和好，不將他們的過犯歸到他們身上，並且將這和好的信息託付了我們。所以我們作基督的特使，就好像神藉我們勸你們一般。我們替基督求你們與神和好吧。我哋感謝上主嘅教導。弟兄姊妹早晨，感謝神讓我哋一齊嚟到神嘅殿中，一齊嚟敬拜佢。天氣凍咗我哋都要保暖啊，着多件衫。好，我哋感恩。好啦，想問大家一個問題：當大家睇到十字架嘅時候，你會諗到啲乜嘢？望一望，可能你會諗到神嘅愛、神嘅恩典，好多好多，係咪啊？係嘅。有人亦都係睇到十字架嘅時候，佢會去比喻，佢話十字架有兩條線，垂直嗰條代表係人同神嘅關係，亦都係提醒咗我哋神對人嗰個愛同埋救贖，亦都係提醒我哋咧係乜嘢啊？人嘅敬畏同埋信服。另外一條水平嘅線咧，即係打橫嗰條咧，係比喻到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咁呢個亦都係提醒我哋咧，神嘅愛係帶嚟咧和好、饒恕同埋接納、相愛。今日我哋亦都去透過兩段嘅經文嚟到一齊嚟到去思想一個好重要關鍵嘅生命嘅課題，就係和平嘅使者。我哋首先要去明白，神讓我哋深深嚟到去領受佢嘅愛嘅更新，然後我哋先至能夠去帶住呢個全新嘅身份嚟到去走向神所託付俾我哋嘅使命人生。今日我哋就從呢兩段嘅經文嚟到去領受神對我哋嘅生命嗰個更新同埋嗰個使命嘅呼召。好，我哋先嚟咧去睇以弗所書第2章第13節。呢度講到佢話：從前你們是遠離神的人，如今卻在基督耶穌裏，靠着他的血已經得以親近了。保羅咧就喺呢一度咧，佢咧使用咗咧非常強烈嘅對比，從前同如今，遠離同埋親近。喺我哋仲未認識神嘅時候，或者我哋仲係活喺罪嘅當中嘅時候，我哋同神嘅關係咧係遠離嘅。咁呢一種嘅遠離咧，佢嘅遠咧唔係距離嘅遠，而係關係嗰個遠。因為我哋因着罪與生命嘅源頭、與愛嘅源頭嚟到去間斷我哋同神之間嘅關係。一個同神嘅愛間斷嘅關係裏面咧，
佢嘅心靈就好似一塊嘅枯乾嘅地咁樣，佢裏面咧就充滿焦慮啦，不安全，即係冇安全感啦，同埋咧即係佢亦都係好容易憤怒等等嘅。咁保羅咧喺今日所選嘅經文上文所提俾我哋一件事喎，佢話乜嘢啊？佢話要我哋唔好忘記從前我哋嘅光景，即係乜嘢啊？即係話我哋從前係外邦人，係冇律法嘅，係冇應許嘅，冇盼望嘅，亦都係唔認識真神嗰個光景。但係我哋好感恩，嚟到第13節有個扭轉喎，就係話咩啊？佢話如今卻在基督耶穌裏，靠着他的血已經得以親近了。呢度佢去話俾我哋聽，我哋能夠同神去親近，唔係因為我哋表現得好，完全係因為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流出嘅寶血，十字架嘅寶血去洗淨我哋嘅污穢，以致我哋先至能夠去恢復神同人嘅關係。呢一種被愛更新嘅體驗，就喺哥林多後書5章17節就得到好深嘅體會。就係咩呢？佢話若有人在基督裏，他就是新造的人，舊事已過，都變成新的了。咁我哋就問，乜嘢叫做新造的人？新造的人原文直譯呢，就係新嘅創造。創造即係咩啊？從冇變有，而唔係去改造，而係將生命去徹底咁係從冇變有。神賜俾我哋嘅係全新嘅生命。以前我哋係為自己而活，呢家我哋係能夠可以活出信服神，同埋係充滿愛同盼望嘅生命。新造的人唔係表示我哋從此以後就唔會犯罪，呢個係表示我哋嘅生命嘅主人嘅改變。就係乜嘢啊？就係過去罪去掌權，依家就係由主嚟到去掌權我哋嘅生命。讓我哋去反思我哋自己嘅生命。或許以前你係咪一個好自私嘅人？依家去識得去關心其他人嘅需要。以前你係咪一個好驕傲嘅人？依家你識得去謙卑。以前你係咪一個好貪心嘅人？但係依家識得知足或者去慷慨於他人呢？若有人在基督裏，他就是新的創造，舊事已過，都變成新的了。生命就同以前不再一樣。我哋繼續留意下呢一段經文14到18節。呢一段嘅經文裏面，佢嘅核心嗰個嘅詞彙係乜嘢啊？和平。保羅喺呢度一開始，佢就講咗一個非常震撼嘅宣告，就係話因為他自己是我們的和平。呢一句就係整段經文裏面嘅核心嘅中心。因為保羅佢冇講話基督帶俾我哋和平，而係講到他自己就是我們的和平。呢度講到，因為保羅知道人同人真正嘅問題，從來唔係因為文化嘅唔同、背景嘅唔同、性格嘅唔同。如果係真係呢啲問題係文化唔同、背景唔同，咁文化唔同，多一啲去了解咪得咯吓。如果話性格唔同，咁我哋多一啲包容，多一啲嘅嚟到去忍耐，咁咪得咯，咁就解決咗咯。但係保羅喺呢度睇到嘅，佢睇到真正做出呢啲嘅敵意嘅根源，人與人之間嗰個關係嘅破裂，唔係咁。佢話係因為罪已經係破壞咗人同神之間嘅關係，亦都破壞咗人同人之間嘅關係，所以罪就使到人
係以自己為中心，使到人去驕傲，亦都使到人好想去證明自己係啱嘅，亦都係讓人去將其他人去當作一個比較，或者係一個嘅競爭，甚至係對敵嘅對象。所以保羅喺度講到，佢話唔係講話只係彼此嘅了解多啲就能夠去和平。佢係喺度宣告，佢話基督自己就是我們的和平，係因為只有當罪嘅問題去被十字架去對付嘅時候，真正嘅和平先至能夠去發生。跟住保羅就講，他用自己的身體拆毀了中間間斷的牆。呢一句話係非常嘅強烈。耶穌唔係話喺個牆上面掘一個窿，開一道門俾人偶爾捐過去行過去咁就得啦。唔係，呢一句話就係睇到原來耶穌基督係整埲牆都拆咗。猶太人去認為自己係神嘅選民，咁樣咧就輕看咗外邦人。外邦人因為去被排斥，咁佢哋咧就用敵意嚟到去回應敵意，咁因此咧雙方咧就彼此對敵對立。舉一個例子，就係當時喺耶路撒冷聖殿有一道牆，係外邦人只能夠留喺外院，唔能夠就走入去內院。若果走入去咧，咁就點啊？可能咧會被處死。咁咧有個實際嘅情況，亦都喺聖經有記載，就係《使徒行傳》21章嗰度講到，猶太人因為誤會咗保羅，去帶住一個咧以弗所人嚟到去進入呢個嚴禁外邦人進入嘅聖殿嘅內院咧。咁呢場誤會咧就點啊？即刻就起咗轟動啦！哇，群眾咧就好嬲怒啦，咁就點啊？引發到咧係一場嘅嚴重嘅暴動啊！甚至將保羅去拉咗。咁呢一道牆係代表住乜嘢？代表住以色列人同外邦人之間嘅仇恨、階級同埋種族嘅隔離。但係保羅喺以弗所書嗰度講，耶穌基督已經拆毀咗呢個間斷嘅牆，就好似呼應咗舊約聖殿只有祭司先至能夠進入去呢個至聖所，而普通百姓係唔能夠入去嘅。如果入去咧，就會死噶啦。但係耶穌基督死嘅時候，聖殿嘅幔子從上而下裂開咗，咁象徵咗人同神之間嘅關係咧，嗰個阻隔就除去咗，徹底咁樣亦都去拆毀咗人同神以及猶太人同外邦人之間嗰個阻隔。保羅講，拆毀咗中間間斷的牆。耶穌就係拆毀嘅，唔單單係一埲石嘅牆，而係人心裏面嘅牆。從聖經歷史嘅背景嚟到去睇，無論係外邦人或者係猶太人，佢嘅各自都有自己嘅驕傲同埋問題。外邦人就係被多元嘅宗教或者係偏差嗰個嘅價值觀嚟到去捆綁住。猶太人呢，佢就被驕傲嚟到去捆綁住，佢認為自己係上帝嘅子民、選民，其他嘅族類咧、民族咧都係唔潔淨嘅。今日我哋可能係冇聖殿嘅牆，但係我哋心裏面亦都仍然可能不斷咁去起牆。嗰啲牆唔係用磚頭去砌，而係用罪去砌成。罪去使人哋驕傲，使人自我中心，亦都去拒絕饒恕。咁樣咧，就因此咧誤會、傷害、偏見、冷漠，
咁樣一層一層咁樣嚟到去堆砌起嚟。所以問題從來唔係話只係我哋能唔能夠去相處，而係講到我哋裏面嘅罪有冇被對付。我哋活喺呢個世界上面，若果我哋真係放眼去睇嘅時候，其實四周圍都有無形或者有形嘅牆。例如咁講，國家與國家之間，佢哋嘅邊境就係有好大束嘅鐵絲網或者係高牆嚟到去間斷之間兩國之間嗰個距離。我哋最深印象嘅係就個牆就係咩啊？柏林圍牆。咁喺二戰嘅時候，德國就陷入喺呢個分裂當中。東德嘅政府佢為咗去阻止人民去逃往呢個西柏林，佢突然去封鎖邊界，起咗一個嘅牆，殘酷咁去將到一個城市佢哋嘅無數嘅家庭去拆散咗近乎30年。而喺1989年嘅時候，柏林圍牆咁就推冧咗，嗰一刻兩邊嘅居民就攬住痛哭。呢一個係象徵咗一場歷史性嘅拆毀嘅牆。其實我哋好多人都好渴慕和平。你成日聽人哋講喺生日嗰度你有咩願望啊？新年有咩願望啊？但願呢個世界和平，樣樣和平。但係我哋亦都知道一件事，和平唔係咁容易去維持，係咪啊？有時候一句嘅說話就破壞咗關係，有時候一個嘅誤會就產生咗隔閡，有時候多年嗰個嘅累積嘅傷痛傷害就讓人越嚟越遠。人與人之間嘅衝突，大部分其實都係同一個人對嗰件事嘅事實嘅了解嘅解釋，或者嘅角度嘅睇法，以及個價值觀係有關嘅。其實每一次嗰個衝突嘅時候，通常都係隱藏住一句說話，先至係我啱嘅，我先係啱嘅。特別係喺家庭嘅裏面，好多夫妻其實去爭拗嘅時候，其實早已經係唔係鬧緊嗰件事嘅本身嘅問題，而係彼此都想去證明自己係啱嘅。而我哋都知道，家裏面唔係分勝負嘅地方，而係彼此相愛嘅地方。如果我哋爭贏咗呢一場交，但係失去咗關係，其實就係冇贏家。我哋時時講贏咗場交，失去咗個家，有咩值得呢？係咪？所以呢度保羅耶穌亦都去提醒我哋耶穌提醒我哋乜嘢啊？佢話點解佢睇到弟兄眼中有條刺，卻唔想到自己眼中有梁木呢？即係呢度亦都係俾我哋話俾我哋聽，其實當我哋都承認我哋可能都會有錯嘅時候，神嘅恩典先至有空間嚟到去進入我哋嘅關係嘅裏面。喺教會神嘅家都係一樣。當我哋提到教會嘅時候，我唔知你嘅腦海你會諗到啲乜嘢？你個腦海嘅畫面會唔會諗到一個有十字架嘅一棟嘅教堂嘅建築物就係代表教會呢？新約聖經希臘文嘅裏面講到教會嘅意思就係被神呼召出嚟嘅一班人。若有人在基督裏，他就是新造的人。呢一個係個人嘅經歷。而喺以弗所書裏面呢一度，佢就係講到為要使兩方藉着自己造成一個新人，促使成和平。呢度又講新人喎，呢個新人係非常重要嘅觀念，係乜嘢啊？就係神冇將到猶太人變成外邦人，
亦冇將外邦人變成猶太人，而係講到神藉住基督耶穌，喺基督耶穌裏面創造一個嘅新嘅群體，而呢一個新群體就係教會。經文就係講到藉着呢一個十架，使到雙方歸為一體，與神和好。而呢度講到一體，就係一直都係以弗所書佢嘅觀念，就係乜嘢？用身體嚟到去比喻嚟講嘅，身體係唔能夠去分兩邊，而係一體，係整個嘅。所以以弗所書呢個係一個新人，同哥林多後書嘅新造的人係唔同。呢一度係講新嘅群體，而哥林多後書講嘅係我哋個人嘅經歷。咁因此，教會最大嘅見證唔係話我哋嘅建築係幾咁宏偉、幾咁漂亮，而係講到唔同嘅背景嘅人仍然能夠去彼此相愛，唔係話大家都係一樣咁咧。而其實講到係我哋縱然係有呢個嘅差異，但係仍然能夠合一。喺未信主之前，我哋會用社會嘅標準、外貌啊、成就啊、同埋地位啊、學歷啊，再將人咧嚟到去標籤或者係築牆、去建牆嚟到去分類嘅。但係成為新造嘅人，我哋就開始用基督嘅眼光嚟到去睇每一個人。每一個人係不論佢有幾咁卑賤，佢幾咁唔可愛，但係都係喺基督嘅裏面用寶血嚟到去買贖翻嚟嘅生命。正如以弗所書2章18節都講，佢因為我們都在同一位主，都係有同一位聖靈，都係同一位父神嘅裏面。咁呢個就係教會合一嗰個嘅基礎。因為我哋都係上帝神嘅兒女，十字架就帶嚟和平和好。最大震撼嗰個宣告就係話，我哋喺神面前係冇一個人係因為佢嘅過去而去被排斥，而係所有人都係歸於同一個嘅聖靈，坦然無懼咁返到我哋嘅父神面前。所以我哋繼續去睇哥林多後書嘅時候，佢呢一段經文去出現咗和好呢一個詞，係講到神同人去和好。咁保羅亦都冇停留喺和好呢度，亦都係佢進一步去話俾我哋聽，神去將和好嘅使命去託付俾教會，去擔任成為基督嗰個特使。保羅係將焦點由身份去轉向呢個嘅使命。和好原文佢嘅意思就係恢復破碎破裂嘅關係。呢一個係講到一件事，就係話神唔係淨係要我哋去經歷和平，而係更係神要我哋去傳遞和平。耶穌基督喺地上嘅時候，佢大部分嘅時間唔係淨係喺聖殿嘅裏面，而係佢多數喺邊度？俾我哋睇到喺聖經話佢喺井旁，佢喺村莊，佢喺稅吏嘅屋企，佢走去嗰啲被排斥嘅人群當中。因為主耶穌知道神嘅心意從來唔係話將人去擋喺門外，而係將人去帶進返到神嘅家嘅裏面。今日教會都係一樣，我哋都要去到各自嘅職場、學校、家庭、社區裏面，嗰度有爭吵嘅夫婦喺當中，有獨居嘅老人喺當中，亦都有一啲嘅迷惘嘅青少年喺當中。神就差遣我哋出去嗰度去實行實踐和好嘅道理。咁因此
無牆嘅教會就唔係一句嘅口號，因着基督佢自己已經拆毀咗呢道牆，所以我哋係要活出無牆嘅生命。無牆嘅教會唔代表我哋係冇聚會點，而係話到唔讓任何一個人係成為局外人。無牆嘅教會唔係話冇界線，而係話唔讓文化背景階級成為福音嘅障礙。呢度喺度讓我去諗到之前有個弟兄好耐冇見㗎喇，佢讀完大學返香港做工，咁好多年冇見，我哋去相聚嘅時候，我當然去好關切問起佢呢家嘅工作點啊，生活點啊，教會嘅情況點樣啊，咁佢就嘆咗一口氣，佢就話教會前陣子嗰個氣氛係非常緊張，佢話因為即係甚至令到牧師好動腦筋啊！佢話因為原來咧牧師咧去向一個黑社會大佬傳咗福音，而嗰個大佬佢深深受感動，就決咗志信主。咁隨後咧，佢就帶咗佢嗰班手下嚟到教會，嚟到去聚會，去主日崇拜。咁跟住咧，咁呢一班人嘅出現，咁讓原本嘅弟兄姊妹啊，就感覺到不安同埋恐懼啊！之後冇多久咧，就嚟到牧師面前咧，向牧師去施壓。佢就講到話，如果呢一班人繼續嚟教會，我哋就會離開。呢個我哋睇到係好令人傷心嘅一件事。咁呢一位嘅江湖大佬，佢亦都好敏銳，佢亦都感覺到弟兄姊妹嗰種嘅不安啊！你睇到真係人嘅心有無形嘅牆，有時係比磚牆嚟得更加冰冷。嗰位江湖大佬佢真係好敏銳，佢觀察到其實好容易感覺到啫，你被人排斥，人哋嘅眼神即係人哋嗰個態度，你都感覺到。所以個江湖大佬出嚟行嘅，點會睇唔到啊？佢係實會感覺到噶嘛，係咪？佢感覺到教會裏面會有嗰種嘅排斥，會有嗰個嘅恐懼，同埋睇到人哋嘅目光。咁佢就為咗唔讓牧師去難做難為，佢就主動同牧師講話，不如你喺禮拜日下晝開多堂崇拜俾我哋啦，專係俾我哋嚟到崇拜啦。咁我希望下午堂唔係專登係咁樣嚟開多堂，而到去避開絕對唔係，我哋係帶住使命嚟到去開堂嘅。咁但係咁樣咧，就呢場風波咧就勉強咁就去平息。但係呢件事讓我去深深去反思，2000年嚟耶路撒冷聖殿有一道嚴禁外邦人嚟到去進入內院嘅牆。喺冷戰嘅時期，柏林亦都有一道拆散無數嘅家庭嘅混凝土牆。而今日喺愛同接納嘅教會嘅裏面，有冇一道牆係睇唔到嘅呢？如果今日有一位紋身大漢或者係有成癮嘅問題嘅人走進我哋嘅教會嘅時候，我哋會唔會用耶穌接納嘅眼神嚟到去歡迎佢哋呢？還是我哋係用無形嘅牆嚟到去將佢去隔絕呢？弟兄姊妹，我哋都要去反思一下，今日教會雖然我哋喺教堂裏外面可能冇寫到愛人禁止禁暴，但係我哋心裏面有冇類似嗰個牆呢？最後，弟兄姊妹，當我哋去再次去仰望十架嘅時候，但願我哋都能夠去睇到嗰兩條線，垂直嗰條就提醒我哋曾經
係遠離神，如今就靠住基督得以親近。水平打橫嗰條線去提醒我哋曾經係彼此隔絕，如今我哋喺基督裏面成為一家人。當我哋喺垂直嗰條線與上帝個關係和好，從神嗰度領受咗愛同埋恩典之後，就能夠去將嗰份愛水平線向橫咁延伸出去，流露出去，與我哋身邊嘅人能夠去建立和睦健康嘅關係。但係如果我哋只係強調同神嗰個關係，而去忽略水平線嗰個關係，咁樣我哋嘅信仰就好容易去流於空洞個人主義。但相反，若果我哋只係同神嗰個關係，同人嗰個關係，而忽略咗同神嘅關係，咁我哋就會去失去咗從神而嚟嗰個愛同埋力量嗰個嘅傳閱，咁就淪為到一般社會嘅道德。其實耶穌基督俾我哋嘅大誡命，就係正正就能夠去總結咗呢兩條軸線嗰個關係，就係乜嘢啊？盡心盡性盡意愛主你的神，呢個我哋係同神嘅關係。同人嘅關係就係愛鄰如己，愛人如己。咁樣我哋教會見證最大嘅就唔係建築，而係關係。唔係規模，而係生命；唔係活動，而係嗰啲福音所帶嚟嘅和好。今日主耶穌基督，佢唔係淨係呼召我哋嚟到聚會，而係主耶穌呼召我哋要成為和平嘅使者，喺家庭、喺婚姻、喺社會、喺教會裏面，我哋要傳和平嘅福音。喺呢個充滿分裂嘅世界嘅裏面，活出十字架嘅愛，我哋唔單單去領受和平嘅福音，更加要去傳遞，唔止去享受恩典，而更加要去成為恩典嘅出口，讓人去透過我哋去睇到嗰位賜平安嘅主，因為耶穌唔單止係賜下和平，佢自己就係我哋嘅和平。而我哋願意去立志擺上，就成為基督嘅使者，活出一個咁無長生命，讓更多嘅人能夠因着我哋同神和好，同人和好。我哋一齊低頭禱告。親愛天父，我哋去感謝你，感謝你喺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你藉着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使到我哋同你和好。我哋原本係遠離你嘅人，如今卻靠着耶穌基督嘅血嚟到得以同你親近。主啊，我哋可以坦誠去承認，我哋裏面仍然有驕傲、自我中心、論斷同埋唔肯饒恕呢一啲私欲喺我哋嘅裏面，同人之間建築咗一道厚厚嘅高牆，破壞咗關係。但係我哋感謝你，因為耶穌基督已經喺十字架上拆毀咗冤仇，佢自己就係我哋嘅和平。求你今日再次光照我哋嘅心，賜下悔改同埋降服嘅靈，讓我哋願意將心中嗰道隱形嘅高牆全然去交託。無論係家庭裏面嘅隔閡、人際關係之中嘅傷害，或者係壓制嘅苦毒，都求你用十架捨命嘅愛帶嚟徹底嘅醫治同埋釋放。主啊，我哋求你幫助，唔止係作領受和平嘅人，亦都更加要成為傳遞和平者。不論喺我哋家庭、喺教會或者喺職場上面，讓我哋能夠成為修復嘅關係嘅橋樑。聖靈，我求你親自引導我哋，使到我哋能夠活出合一，
同埋愛嘅見證。願我哋嘅生命讓人去睇見耶穌基督就係我哋嘅和平。阿門。